咁2026年都過咗一半啦，如果要用一個章節嚟形容呢一年嘅話，咁呢一個章節嘅第一句同埋最後一句又係咩？第一句係唔做都唔知，原來有咁多嘢係仲要繼續去學㗎噃。最後一句就係唔做都唔知，原來我係可以做到㗎喎。哇！我覺得對 chapter 嚟講呢，我覺得係一個 transformation 嚟嘅，因為今年我哋成個 board 其實個團隊都好新啦，咁所以我哋基本上上莊嗰下呢，都係一個赤子之心，咁所以你問我第一句叫做乜嘢呢？咁我覺得當下大家係好有熱誠，覺得嚟了啦嚟了啦，所以呢個就第一句嚟了啦嚟了啦，係啦。咁估唔到我哋以為個任期喺度12月啦，咁但係其實好多嘢都開始已經埋緊尾，咁就覺得啊原來咁快就有一年咁樣咯。咁呢個就係最後一句。咁就呢一年入面啦，咁有冇啲以前好執着嘅位，咁你學會咗，終於放下自己，放過自己咧？我覺得一啲完美嘅位置，即係以前會想執到最靚，執到最好，但係就開始發現，如果樣樣都咁執着，咁就會做死自己。咁即係好多時候都會覺得OK 啦，接受到咁我就出去啊。完成比完美更重要。我好同意你，因為原來大家都係咁樣。因為我覺得咧，我都係咁樣，即係我其實去到年中係有啲唔夠力去做嘅，咁跟住有啲嘢係放寬咗自己啦，放寬咗個 team 啦，咁但係去到放寬嗰下，發現原來教授放過咗件事係會有人接住你咯，係。我覺得我都好有同感嘅，我自己本人啦，咁我5月係真係大病一場啦，咁原本我都覺得我係即係需要有好多嘢需要自己告負，因為可能我習慣咗係咁樣做，咁但係後尾都發覺個 team 係接得住咁樣咯。其實我哋要容許自己唔完美嘅，即係放低自己，放低我嗰啲執着嘅時候，我發現我身邊嘅你哋嘅每一個，大家嘅 energy 或者大家，我都喺你哋面上面見到更加多嘅笑容，同埋更加寬容對自己，或者更加開心。所以咁如果呢一個係更好嘅 change， 更好對個團隊嘅呢一個係，我覺得最應該要放過自己，亦都放過身邊嘅人嘅最大嘅學習。係多謝你哋 empower 我嘅 positive change。係啦 OK。咁有冇一個 moment 係你突然發現原來自己係一個咁樣嘅人？係喺早1-2個月嘅時候啦，我都係情緒爆煲咗，跟住爆喊咗一場嘅時候，先發覺原來我都可以咧做自己，唔使話好負所有人嘅期待眼光，跟住去做自己，令到啲嘢去做到有自己個人特色得嚟，亦都可以係做得到嘅咯嘅事情。你會點形容呢個自己？Kila Kila 發光咯。咁其實我自己咧喺 stage 度講嘢對我嚟講係一個好大嘅 challenge 嚟嘅，對我嚟講係好難嘅呢件事，好怯場啦，可能手震啦，都唔敢望後邊觀眾啦。我試咗呢個試咗呢個 public speaking 嘅比賽啦，由開始好多嘢都好難，我覺得係啦。咁但係起碼自己都 overcome 咗，我覺得就已經對得住自己咯。係啊，呢個都係我係咯意想唔到嘅自己嚟嘅。其實我都做到嘅。咁我諗我發現意想唔到嘅自己，我發現今年我覺得自己超咗好多。唔知係咪自己老咗啦，或者係 JC 帶俾我嘅 growth 啦。咁就鬧晒我哋咁多。咁我發現我今年係覺得冇乜嘢啊。其實大家嘅努力之後，最後嘅結果其實都一定係一個 positive outcome。所以其實所有嘢都唔需要太執着，即係反而係 enjoy 個過程，希望同大家繼續收穫到一啲更加好嘅回應。撇除所有嘅績效、獎項、活動成果，呢一年喺大家人生中真正留低嘅有啲咩呢？我會話係留低咗我去嘗試新嘢、有新體驗嘅一個回憶。但其實都好多係一個新嘅突破，咁呢一啲突破就會留低咗一啲回憶喺我個腦海入邊。咁我會話呢一年我係真係留低咗唔少淚水嘅，喊嘅過後其實其實喊嘅過後，其實就係要多一份點樣同自己去望自己嘅另外一面，點樣去接納自己咯。我覺得我喺呢一年留低咗或者攞咗嘅嘢啦，就係有一個機會去同好多唔同行業嘅人
去真誠咁去溝通咯。咁呢一樣嘢我覺得係有趣嘅，因為知道大家嘅諗法啦，同埋做事嘅方式都唔同咯。係啦，過去嗰一年，大家有冇一啲好欣賞或者好想多謝嘅 board 嘅 member？我係欣賞係上因為上明咧係我哋呢個團隊度最後生嘅一個人，我見到上明係所有嘢都 balance 好好啦，即係畢業又係 representative aspect 嘅 trip 又搞得好好，即係所有流程上啦、交通嘅安排上啊，可能語言上、溝通上啊，喺呢個年紀喺呢個冇乜太多經驗嘅時候，可以搞到一個大型海外咁多 member 嘅活動，其實真係好唔容易。我要感謝嘅人咧，就係我嘅 VP 啦。因為咧，我其實咧都真係成個飯咁啦。跟住，總之就係成日呢度又甩漏，嗰度又做錯咁樣啦。咁所以就真係非常之感謝佢接受成個飯咁樣嘅我。其實喺 Lost Training 嘅時候都有講過話好欣賞 Kobe 啦，而家都係好欣賞高片得嚟啦。我亦都多咗一個我都好欣賞嘅 director 就係 Ruby 啦，因為我係見到佢咧，佢會好用心咁同每一個 senior member 去聯絡啊，去食飯啊，跟住去溝通，同埋有啲我哋唔同嘅活動，佢會好主動地打招呼嘅時候，呢一個位咧，我自問我都做唔到呢個 energy 咯。我最欣賞嘅人咧，都係 VP Sherman。咁咧，我覺得Sherman 今年係用咗佢好大力去照顧我哋每個人啦。咁我覺得佢有時照顧得我哋仲多過佢照顧自己，咁所以有時佢會好令人擔心。係。咁你試緊佢？你嗰啲花絮嚟嘅 OK。同埋當可能我哋各個姊妹都欣賞佢嘅時候咧，我發覺爭咗一個男仔欣賞佢。佢係太多男仔欣賞佢，佢揀唔到。係我係冇男仔欣賞佢，係太多男仔欣賞佢。係咁，我好感恩我 VP Micky 嘅，因為咧其實咧我唔算一個好細心嘅人啦，咁即係喺女仔嚟講，即係我只能夠講我盡咗努力啦。咁但係即係有啲嘢我真係唔記得咗，真係唔記得咗。咁就好多謝Micky 提醒啦，同埋即係好多謝佢 follow up，同埋即係佢一路教我去做好多嘢咯。首先，我梗係欣賞我個 director 啦，呢個係真心嘅。我見到佢今年咧係有好大嘅進步啦，即係尤其是喺6月月會佢做 chairman，第一次做 chairman 咧，其實我開頭都有啲擔心啊，佢第一次做 chairman 搞唔搞得掂咧？咁我去問佢嘅時候，原來佢已經做晒所有嘢啦。咁我就好 surprise 即係原來好多嘢佢都已經係默默地 observe 咗，而佢只係爭一個機會去表現。咁我有4個人想多謝佢。咁當然第一個我嘅 director Kobe 啦，咁佢係一個好負責任同埋好盡責嘅 chairman 嚟嘅。咁佢同我嘅 strength 係完全唔同嘅，因為我係唔叻 handle 長輩啦，或者一啲好難處理嘅意見啦。咁所以但係 Kobe 佢好有耐性，佢逐一都會去採納同埋 take 咯。咁我 feel 到佢係好想照顧每一個人嘅睇法啦。咁我希望佢嚟緊可以即係保護翻自己嘅諗法，即係唔好因為其他人講就要做咁。然後另外嗰3個人咧，其實佢唔喺呢度啦，佢哋唔喺呢度，但係都好重要啦。即係我好感激我嘅 officer Caroline 啦，PR team 嘅 Alba 同埋 Brianna 啦，因為Caroline 咧其實佢幫我做 officer 同埋 take up 呢個 chairman of 月會咧，其實我知道佢係用一個好大嘅勇氣，佢先去 take up 呢個 role 嘅。而另外，即係點解我想多謝 Alba 同 Brianna 咧？因為佢哋其實喺成個會promotion 上面或者 fundraising 上面，我見到佢哋真係好努力，同埋花咗好多時間。個 workload 係真係非常之大，但係佢哋從來都冇埋怨過，又或者好似都仲爭一個舞台俾佢哋，真係俾大家見到。咁所以希望都一定要擺佢哋個名喺條片入面。係。咁首先我多謝我嘅 director 啦，Sinclair 啦，咁佢係完全令我完全係100% 放心嘅，我完全係可以放晒成個 area 俾佢自己 handle 啦，咁所以真係要好多謝佢啦。第二我就要多謝我嘅 director 曲啦，咁我覺得我同佢都係一個好特別嘅組合啦，一齊去經歷呢年其實都會有好多新嘅磨合啦、新嘅體驗啦，咁但係我覺得佢都會由一開始令我可能冇咁放心，到慢慢開始越嚟越放心，所以我相信佢會做得越嚟越好。咁然後我要想多謝嘅就係
Ruby 同 KM 啦，咁佢哋係我之前 G Spark 一直去嘅同伴啦。每一個 PM 都睇到佢哋真係無論 KM 啦 Ruby 啦，佢哋真係好用心去令到我哋每個 member 都開心啦。其實 feel 到佢哋係好想去做好呢件事，亦都真係做得好好嘅。仲有當然最重要多謝我哋嘅阿 P 啦，多謝啊，多謝你啊，真係多謝你嘅多謝。咁我首先多謝 Charlie 先，係啦 ，Charlie 係一個好有責任心啦，其實佢比我更加有條理嘅，所以我絕對放心佢睇嘢呢一個 area 嘅，係啦，跟住就多謝 Charmaine， 係啦，咁我知道佢係今年 fresh grad， 佢同我講我真係去唔到咁多 trip 嘅喎，跟住我話你最緊要同我去 aspect 就得㗎啦，因為你阿姐我啲日文真係唔得，真係唔得，係啦，跟住多謝佢咁用心，令到大家一個好 memory 嘅 aspect 啦，咁我都 appreciate 大家嘅功勞啦，好用心，好 work hard 每一個 area 每一個 flagship 啦，咁仲要係 Kobe 啦，即係其實我覺得同釜山 work 咧就真係好難嘅，仲要係釜山係我哋真係 try to be 一個 sister chapter， 仲有 oversee 同埋你同 Mickey 嘅功勞，我覺得我哋 IA team 都真係要記你哋一功，我見到你同埋VP Mickey 嘅努力，我覺得你哋成條 team 都好勁，係啦，咁 Sinclair 啦。曲啦，咁你哋一個睇 innovation， 一個睇 LD， 兩個 area 對於我嚟講咧，我覺得好難嘅。咁你同 HT Sherwin 亦都 work 得好緊密啦，你個 project 都越做越大，都 almost 去到 ending 啦。跟住我亦都多謝 HS Agnes 啊，咁你嗰兩個 officer 真係做得好優秀 ，Albert 同埋 Brianna。咁 HS 真係唔容易嘅，我知道。我對 admin 我真係耍手擰頭嘅。跟住就係 KM 啦，我上年係 MA Director， 今年你俾我睇得出真正嘅 MA 係應該要做啲乜嘢嘅。我係未試過每一個 board meeting 都有 member 去 interview 嘅，好老實講。咁亦都你同 Ruby 啦湊啲 member 真係湊得好好啦。我諗亦都係我一塊鏡嚟嘅。如果上年我哋做得咁出色，我哋個 member 應該會再 grow 多啲嘅。講埋 HT 先，我知道你今年咧啲 claim 嘅 procedure 咧每一年都會每一次都 update 嘅，係啦，但係我都知道你 take care 個3個 area 都比較繁複啦，即係 work duty 好忙啦。多謝你嘅 work hard 啦，係啦，令到 chapter 即係 fundraising 咁成功啦，係啦。跟住就 Mickey 啦，今年其實我都知道你好大壓力嘅，即係我覺得成條 team 其實喺我哋嘅認知係即係做得好出色，仲要係帶咗班小朋友去釜山，你仲拎到佢好大分，仲有係我諗應該史無前例地香港嘅第一個可以拎到呢個分定，我都知道你條 team 砌個proposal砌得好辛苦嘅，係啦，咁我覺得大家所有嘅 board 都係值得去被欣賞同埋去被讚許咯，係。其實我更加想聽到嘅係你哋多謝自己嘅，甚至乎我自己都覺得我要多謝自己嘅。我多謝自己，我揀咗咁多咁好嘅 board members 喺呢一個 board 入邊啦。係啊，2026真係唔容易過嘅一年嚟嘅。